好多車噃今日，唔係早2日上晒啦咩？哇！今次要兜個圈先入到去喎。哇！個龍尾喺嗰度，好多人，但係又幾快喎。已經過咗咯，我哋已經，而家去揾返爸爸，想落雨啊！哇，口岸天地我都係第一次入嚟啊！次次過完關就即刻上車，都未有機會入嚟行下。今日有啲人多，咁啊有機會行下呢度。呢個蝦刺身都幾好食㗎，上個禮拜嚟咗呢間度食。落大雨啦！我哋喺呢度飲茶，萬悅酒店。快6分鐘去到啦！到啦，我哋喺呢度飲茶。臘腸卷、豬包。哇！呢個馬拉糕好似好軟熟咁喎。凍 L 沙翁，呢個好似係艇仔粥啊！呢個沙翁好食，熱辣辣㗎。食飽飽，下一站，我而家去攞車。買啲番石榴先，嗰日買過幾好食，睇下仲有冇喺度先。仲有冇啊？今日冇特價嘅。Oh no！哇！一條可以罩到4支，好勁喎！一條罩到3支半。攞好房啦！我哋次次嚟珠海都係住呢間阿
廈門國際公園。1206喺邊度？1206打攪晒。即同上次一樣，又係上樓梯。喺酒店放低咗啲嘢之後咧，而家就行去附近嗰個7號倉庫望下。爸爸話想睇下啲衫褲褲，好在而家冇落雨啫。到啦，7號倉庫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酒店啦，買咗2杯嘢飲，而家去拎都有啦，就我哋樓下。笑死，揾唔到架車啊又。先生，你架車喺邊啊？唔知。哦 ，OK， 唔知好，我哋等呢。而家堅持又話架車喺呢層，喺邊啊架車到底？請問迷失方向的4位車呢老細咩事？第 N 次啦，次次喺呢度住都揾唔到架車，好似。灣仔海鮮街，我哋第一次嚟呢度，睇下揾個位泊車先。呢個位泊得喎，又有位泊得啦。唔係前啲。我哋 book 咗川林海鮮酒家，泊好架車，而家去攞位。包咗佢啊！11個人啊，打包。好似靚啊！如果唔有車拿，真係好人。邊間嘅嗰啲隻？哇！樹頭婆送咗個葡撻俾我哋啊，啱啱出爐，好似好正咁啊！食飽返酒店，哇！姐姐真係攞咗毛巾過嚟喎，做到嘢喎，好啦。早晨，我哋 check out 啦。哇！咁多嘢。check out 啦，好正嘅淘寶佢就擺喺門口。個房卡咧 ，OK， 拜拜。1袋2袋，大包細包。請問房卡喺邊度？姐姐，我哋食扁皮鴨，北方印象。上次嚟佢裝修喎，見到。睇下佢而家裝修好未？唔知開門未？佢仲落緊貨喺度。北方印象就喺呢個萬象匯嘅對面。好光猛喎，個樓梯裝修過之後。北方印象，哎呀，小哥喺呢度上。
行下先，睇下有咩買。太多人啦，買盒金酒啦，搞唔掂啊！呢個盒馬太多人實在。坐喺度等緊咖啡，哇！呢間都幾犀利喎，等成個鐘喎。哇！呢條頸鏈好得意啊，啲嘢好靚。最後轉戰去咗優越城嗰個 Eon， 咁啱今日撞翻星期二係會員日，好多嘢都有優惠，搞唔掂啊！頭先嗰度實在太多人啦，呢度行得舒服好多。我哋買咗啲車嘢，瓜子。我哋晚飯喺新街豪食火鍋，食佢個橫琴生蠔。好啦，泊好架車，準備返香港啦，食埋餐飯。太多車啦！我哋喺送客平台嗰度落咗車啊，因為媽咪急尿啊！我都未試過嚟呢度啊！今日直情唔俾落車啊！一定要強制行過嚟送客平台啊！哇！陣間要揾下點樣過關，我都未嚟過呢度啊！哇！又行返轉頭，真係搞唔掂喎呢個。行到嚟呢邊又話黑晒咁，但係個個都係行呢個方向，唔知啊，仲塞緊。夜間出境，哇！真係未試過呢度出，我都唔知啊。有路就行啊！全部都要屙尿啊！呢度泊晒啲車啦，急咗好耐啦，肯定。我哋人關又幾快喎都，爸爸唔知過咗未？